呢份殊榮不單止係對我個人嘅肯定，更加係對國際健康養生會整個團隊以及我們推動嘅大健康理念嘅莫大鼓勵。作為一位前線嘅腫瘤科醫生，喺以往40年呢，見證咗現代醫學嘅進步，但係亦都深刻體會到醫學嘅終極目標咧，唔應該只係話延長壽命，係應該希望讓到人唔會生病嘅。呢個亦都係我致力推廣呢個生活方式醫學嘅初衷。多年嚟，我哋學會咗致力成為連接傳統智慧與現代科學嘅橋梁，透過與香港大學等頂尖科研機構嘅長期科研合作，我哋堅持嚴謹嘅實證醫學，驗證咗氣功與同埋中醫在預防慢性病上面嘅成效，希望喚醒大眾健康由自己決定作主呢個意識。喺呢度我要特別感謝袁麗萍教授嘅啟發，以及所有科研嘅團隊、宗教團體同埋社區合作伙伴嘅同行。未來我會繼續喺我能力所及之內，繼續支持呢個基礎科研，同埋推動呢個大健康嘅理念，令到呢個預防勝於治療唔再係一句口號，而係每個人都隨手可及嘅實踐。祝願大家身心康泰，謝謝各位。